唔講你唔知，米雪識唱歌嘅。米雪識唱歌咩？咦嗱，我真係唔知。但係米雪係一個做事好認真嘅人，所以我相信佢凡事咧，一係全力以赴，一定得嘅，掂嘅，加油！恭喜恭喜，米雪姐姐入行55年啦，第一次開自己嘅個人音樂 show， 一定好精彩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咪記，阿勁啊，恭喜！諗起當年同你喺台灣拍呢個《痴虎狂龍奪金磚》，哇，幾多年前嘅事啊！咁而家呢又話入行55周年啦到時大家一班老友去麥花臣一齊做個好 show 我一定會趕翻嚟嘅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影壇長青樹，米雪姐姐，恭喜！恭喜米雪姐開演唱會 ，Good show！ 到時唱多啲好歌俾我哋聽。我哋嘅偶像米雪姐入行55年，今次係第一次開個人演唱會啊！作為 fans 嘅我哋真係好有福啊！恭喜晒米雪姐！我知道你入行55年，第一次開自己嘅個人音樂 show， 我相信一定會好精彩㗎！你一定要加油啊！永遠支持你 ，Good show！恭喜喺度恭喜米雪姐你入行55周年，有一個 show 俾我哋睇嘅，就係有你有米 Party Show， 6月12、13號記得買飛入場支持我啊嘛，米雪！恭喜雪姐入行55周年開佢嘅音樂會，非常之期待啊 ！Good show！Hello 雪姐，恭喜你入行55周年，這是一件非常了不起的事，也是一件值得驕傲的事。6月13號，你的個人音樂會就要舉辦了。真的非常的期待，也提前祝音樂會圓滿成功。55載時光沉澱，一路雙手溫柔相伴，祝願有你有米，米雪55周年派對完美盛放，歲歲風華，歲歲榮光。雪姐加油啊！喺呢度首先要恭喜你，有你有米55派對 show 圓滿成功。我知道香港有好多觀眾都唔知我同米雪合作過。佢今次開個人音樂 show， 一定有你有米有睇頭。Good show！ 恭喜米雪姐嚟緊咧喺6月13號麥花臣球場裏邊咧開佢嘅55週年有你有米音樂會啊！我自己就好期待。恭喜雪姐開 show 啦！大家多多支持，我哋祝雪姐 Good show！米雪做咩都好認真，係人都知。佢要開 show， 我敢擔保佢一定更加全力以赴。Good show， 加油啊，雪姐！恭喜雪姐入行55年，第一次開自己同埋好友嘅聯歡音樂 show， 相信一定會有不一樣嘅驚喜，令到大家喜出望外。作為觀眾嘅你哋同埋我，肯定會大飽眼福，一定會好精彩。Good show 啊，雪姐 ！Hello， 米記嗱，首先咧，我恭喜你先。恭喜你喺6月13號，你嗰個慶祝你入行55年嘅有你有米呢個 party show 咧演出超成功。恭喜雪姐入行55周年，第一次開自己同埋好友嘅聯歡音樂 show， 唔使講啦，一定好精彩。雪姐 Good show！ 大家好，我係霆鋒，我知道米雪姐姐喺55年第一次開演唱會，咁我哋梗係要去支持下。